呢條片咧就會講一講 Classwork 17嘅，咁啊大家可以參考翻 Example 17去理解翻點樣去解trigonometric 嘅 equations 啦。咁啊呢條片就會將 Part A、Part B、Part C、Part D 嘅答案咧咁啊逐一講解嘅。咁啊題目就好簡單啦，照你去解翻以下嘅 equations 啦。咁我哋要知道咧，我哋嘅答案個 theta 咧係介乎喺0去到2派嘅。咁即係0去到360度。咁啊，如有需要咧，我哋就將個答案以一個 three significant figures 嘅約數啦去表達。咁啊，事不宜遲啦，先去睇 Part A。咁我哋有 secant theta 等於1，咁即係1 over cosine theta 等於1，所以 cosine theta 咧就等於1。咁啊，根據翻我哋嘅concept 啦，我哋有 A、S、T、C，咁啊，我哋會見到咧，我哋要有一個答案係 quadrant one，而另一個答案就係 quadrant four。咁啊，原因就係我哋而家嘅 cosine theta 係一個正數，咁啊 quadrant one 一個啦，quadrant four 另一個。咁啊 cosine theta 等於1就比較特別嘅，咁啊呢度亦都可以順帶一提，因為我哋要知道嘅係 cosine 嘅嗰幅圖其實都幾特別嘅，如果係0度去到360度嘅時候，咁啊嗰幅圖會係咁嘅，咁啊有4節啦，OK，每一節其實就代表住加90度。咁啊最後2派啦，咁啊而 maximum 嘅係1，minimum 嘅位置係-1。咁所以我哋會見到嘅咧就係其實0度同埋360度咧，當我哋擺落去 cosine 嘅時候咧，都會係等於1嘅。咁啊，而家呢幅圖係講緊 y 等於 cosine x， 係啦，x 就係講緊嗰個度數啦。咁所以好直接咧，我哋會知道咧 theta 係等於0，或者 theta 係等於2派。咁啊另一方面咧，其實如果你撳計數機嘅時候咧，shift cosine 0咧，shift cosine 1咧，咁都係0度嚟嘅。咁而另一嘅其實0度就好似係 quadrant one 嘅一隻角啦。咁而另一隻角咧，我哋可以用2派減0度，咁啊都會得翻出2派，咁就好似我哋有一個 quadrant four 嘅答案一樣。咁啊，所以兩種唔同嘅理解方法去處理 Part A 呢個題目。